位專業同學，大家好。咁咧，而家同大家咧小輕輕咁樣去溫下我哋學年試音樂科要考嘅嘢啊。咁其實咧上堂嘅時候咧已經同大家講過㗎啦。我哋考嘅範圍咧最主要係下學期啦，下學期係有家族同埋呢個樂器啦，跟住同埋就係呢個嘅巴洛克同古典時期。咁啊上學期咧我哋就係教咗國歌啦、拍子啦，同埋呢個音名長名。咁請大家記住咧，就係所有嘅筆記，特別係小測，小測非常重要。即係如果你唔知音樂科個題型會點樣考，除咗睇翻之前嘅 past paper 咧，都可以睇翻我哋小測啊，特別係錯得比較多嘅題目啦。咁咧同埋上面下學期嘅部分咧，我哋開始咧會有筆記啦嘛。咁筆記上面咧有晒每一個課題咧，我想大家學嘅嘢嘅。咁所以記住睇翻學習目標，答到晒咁就恭喜你啦！應該今次都考得唔錯。咁啊，今日咧會重點同大家溫兩個 topic，咁主要係上學期啦，驚大家太耐唔記得啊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係拍子啦。咁呢個表咧可以喺你哋嘅工作紙3嗰度揾到嘅。咁啊，如果唔見咗咧，亦記住上翻 Google Classroom 度睇咧，已經有晒喺上面嘅啦。咁啊，記翻晒每一個音符到底佢哋係幾拍啦，包括係休止符啦，同埋呢一啲嘅音符啦。當中咧比較需要留意嘅咧就係下邊呢一啲啊，你咪見我分到好細嘅。其實一個大嘅格仔係1拍嚟㗎，點解咧？因為你望下上面。佢哋嘅格仔一樣長度㗎，所以我哋係大家都係1拍㗎。咁譬如呢一個咧有2個格仔，所以佢係2拍嘅。咁所以即係話下邊呢一個格仔咧2個音符代表1除2啊。咁所以你見咧，其實佢係0.5拍或者叫1/2拍啦。咁再下邊咧就等於一個蛋糕分4個人，咁所以1拍分4開，除翻4咧就係0.25，咁就係1/4啦。咁所以呢啲位置大家要記住啦。咁答問題咧先會識答嘅。咁啊，而家真係同你望下咧，到時考試卷可能會見到嘅題目啦。咁啊，第一種問拍子嘅方法咧，就係叫大家咧去計數啦，加翻俾我到底呢啲音符係幾多拍咧？咁啊，咁大家而家咧可以撳停個畫面，然後去翻上一頁，望一望到底我啱先嗰幾個符號嗰幾個音符咧係幾多拍嘅？咁啊，我俾5秒大家。好啦，咁啊望翻個題目，希望你已經揾到答案啦。如果唔夠時間嘅，自己撳停再翻上去睇啦。咁啊，正確答案咧應該係呢個係4拍加2拍，再加士多啤梨啊，因為1/4加1/4加1/4加1/4等於1啊嘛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7拍啦。好，下邊又係咯喎，咦多咗個休止符喎，咁我又俾你翻轉頭望下，到底佢係幾多拍嘅先？咁認住呢3個符號啊。5秒。好，咁啊應該都揾到啦。咁啊其實咧個答案就係呢一個係1拍啦。蘋果我哋話其實佢係0.5加0.5啊嘛，所以都係1拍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大家見到咦好似冇見過佢，又冇錯，其實咧佢就係蘋果咧將佢分翻開一半，得個蘋或者得個果，咁所以1除翻2咧就係0.5啦。如果你唔明咧，都可以望翻呢度㗎，你會見到咧我寫咗2個版本嘅，一個咧係黐住嘅版本，另一個咧係獨立自己嘅版本。其實佢哋2個都係蘋果，只係咧呢2個係拖手拖埋咗一齊，呢一個咧就分開咗2半咁樣樣。咁但係大家咧都係一條尾巴仔嘅，咁所以咧就都係0.5。咁所以咧1加1加0.5咧就係2.5啦呢一題。咁啊，其他自己就自己望下咯喎。好，第二種問拍子嘅方法咧，就係叫大家寫小節線啊。咁好似呢一度咧，大家見到咧，老師已經話咗俾你聽呢一題咧係4/4拍嘅。4/4拍即係話咧，每一個小節係有4拍咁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望一望先。既然呢度寫住係每一個小節有4拍，咁我哋數啦。有2個方法數嘅，你可以由頭開始數，或者由尾開始數都得嘅喎。咁我哋由頭開始數下先啦。咁你見到第一個音符係2拍。跟住2個橙啦，1、1，咁加埋，咦2加1加就4拍咯喎，所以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加個小節線落去，分翻開一間房啦，因為呢間房咧淨係可以放4個人啫。好，第二個小節啊，有個蘋果，蘋果係1拍嘅，橙1拍嘅，跟住呢一個係2拍嘅，加1、1、2又係啱啱好夠4拍啦。咁如果你做完呢一題之後咧，其實唔係好肯定自己答案啱唔啱咧，好簡單啫，你真係調翻轉頭數，你望下呢個係4拍噶嘛。其實呢個係4拍，個前面就一定係一條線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幫自己 check 下，其實自己有冇錯咯。另一樣嘢就係記住望翻題目係幾多分咯。咁呢度下邊仲有一題嘅，因為其實咧一個線咧就係1分嚟㗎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望下自己會唔會多咗或者少咗啦。
好，第二個同大家重點溫嘅係音名唱名啦。咁呢個我嘅筆記咧可以睇翻單元3嘅工作紙2啦。咁呢個係標準嘅寫法同記法。咁但係當然有快速啲嘅方法啦，教大家記咧就係記住 face 呢塊面啊。記住呢4個中間框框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嘅 FACE 啦。咁當中咧，如果係高音嘅部分咧，記住要加翻一個高音嘅點點俾佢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答啱都變咗冇分，因為佢係高音 C，佢唔係中音 C 或者低音 C 啦。咁啊，好啦，記住呢個 FACE 第一種題型咧，我哋會遇到嘅咧，一陣會再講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教過嘅手勢咧，都記咗佢啦。咁呢個第一種題型，我哋望到啦，老師通常咧會寫一條小短句俾你啦，我都會俾提示你嘅，俾埋其他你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唔記得都唔緊要，你識得數就得㗎啦。佢話以呢題為例子，呢度有個 A 音俾咗你嘅，我哋 FACE，佢係第二格仔，所以佢係 A 音啦。咁隔離呢一個要你填嘅音咧，其實佢係高咗半格㗎啫，你見唔見到？其實佢係一條線穿住嘅，咁所以 A 下個音係咩啊？高啲啊嘛，高即係再下一個音啦，下一個音就係 B， 佢就係咁樣揾咯。咁由呢一度咧，你可以用2種方法答嘅。第一種你可以睇後邊係 G 高一個音係咩咧？係 A， 或者你可以喺 F 開始數 ，F 高一個係 G 高一個就係 A。咁呢個係第一個方法。第二個方法就係你望下前面，咦，咪見過佢咯？係啦，所以其實呢一個咧就係 A 音嚟嘅。好啦，最後一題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另一種咧會考你嘅方法啦。除咗叫你認翻後邊嘅音之外咧，可能都會叫你認下啲手勢嘅。咁呢個冇辦法啦，就靠大家熟唔熟習啦。咁但係至少你知道我會咁樣去考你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就係單元3工作紙1嘅時候咧，可以溫翻嘅。而呢一份卷咧就係我哋段考嗰份卷嚟嘅。係啦，咁最後再提多次大家啦。而家咧同大家溫咗咧下邊呢2個部分咧，其實基本上溫晒㗎啦，即係你都唔需要特登見翻啲知識咧，即係需要做翻 exercise，即係你可以揾翻啲工作紙或者係小冊嚟做翻啲錯嘅，或者重新做一次啲答案，咁就可以 check 到自己係咪真係記得。但係其實要教嘅嘢咧，我講完啦。咁但係上面咧就複雜啲，因為上面嘅內容咧都真係比較多嘅。咁所以大家咧記住一定要睇學習目標，逐條 check。譬如話你知唔知點樣串啲樂器啊？你認唔認得個樂器嘅聲係咩樂器啊？你記唔記得巴洛克同古典時期有咩作曲家佢哋作過啲咩歌啊？啲咩特色啊？呢個你就真係要努力啲去背啦。咁所以咧記住溫翻小冊好重要。咁希望大家考得好啦，拜拜。